嗱，觀眾朋友想要位置靚啊，價錢平啊，樓層靚啊，又平嘅單位嘅三房咧，就睇呢一套啦嚇。咁我依家咧就喺客廳露台成6個多平方，望周圍咧就正南向望海景啊，前面咧就係海邊綠道。咁呢度咧就係我哋第3期海逸灣南企呢度嚇，朝南向一個3房海景單位嚇，總價4字頭就可以攞低嚇，總價4字頭啊。咁呢個單位呢個業主係重新裝修過，非常新淨，拎包入住嚇。家私咧就唔係好靚，但係整屋都係全部裝修過啦嚇，個門啊之類都係換過啦嚇。咁呢度咧就係我哋嘅客廳啊，空調、家私、電器都係有賣噶啦嚇。咁過翻嚟咧就係我哋嘅飯廳嚇，可以睇到整屋都係有賣藝術漆噶啦，包括天花都有賣噶啦嚇。呢度業主係擺個4人位嘅飯台呢度嚇。過翻嚟呢度咧就係我哋嘅廚房位嚇，廚房依家我哋冇開燈，光線都係足夠嘅嚇。U 字型嘅廚房位嚇，睇到非常新淨啊！呢個單位係冇啲話自過嘅單位嚟㗎嚇。呢度有個窗嚇，光線係非常之足㗎嚇。咁呢啲84平嘅咧後邊呢度其實可以定製翻個櫃㗎嚇。出到外邊呢度咧就有個入戶花園啊，呢就門入來呢度就屬於自己㗎，因為呢個單位業主都冇點話住啦，所以呢個位置都未封窗啊，買落嚟到時自己封個窗。個灰塵啊、落雨、刮風落雨啊，就冇有雨水潑入來嚇。咁呢度可以定製翻個鞋櫃嚇。客廳呢度咧藝術漆係有成嗰啲米黃色嘅嚇藝術漆啊。個房入邊咧就係灰灰地嘅嚇啊，唔同顏色啊。好啦，跟住嚟睇下我哋個休息區啊。嗱，啱先講啦，房個門前換過膠樓，睇過都知道係嗰啲紅紅地嘅，依家換成嗰啲顏色㗎啦。3個房同埋洗手間都係換過啦嚇。地板咧係交樓嘅時候係嗰啲木板磚嚟嘅地板，咁依家係換成嗰啲瓷磚60×60嘅嚇，咁光線都係非常之足嘅嚇。嗱，個牆身咧又成嗰啲灰白色嘅嚇，都係藝術漆嚟嘅嚇。窗簾都係裝埋嘅啦嚇。過翻嚟呢度咧就係我哋嘅洗手間嚇，洗手間嘅門啊都係換咗啦嚇。嗱，呢度咧就係乾濕翻嚟嘅洗手間啊。過翻嚟中間呢度咧就係我哋嘅細嘅客房啊！呢個客房業主係擺一張米半嘅床啊，3個房嘅地磚同埋牆身油黃地磚啊，同埋個藝術漆係一樣顏色嘅嚇，空調窗簾都係有賣嘅啦嚇。過翻嚟呢就當我哋嘅主人房啦嚇，主人房啊門都係換咗啦嚇。主人房呢邊咧就係空間呢個位置咧，其實可以擺翻個大衣櫃嚇，咁呢邊擺一張2米嘅床啊，其實加個床頭櫃都夠位嘅嚇。嗱，咁主人房放喺床上都可以望到我哋嘅海景㗎嚇，望到我哋海景啊。樓下咧就係海邊綠道，出去往東走咧就到我哋嘅商業街啊、海鮮市場啊。咁呢個小區後邊行10分鐘就到我哋銀富市場啊，位置相當之靚嚇，位置相當之靚啊。總價又平嚇，總價4字頭就可以攞低啦嚇。咁呢個單位依家都係紅本在手，隨時過戶啊！業主重新花幾萬蚊裝修過嚇。咁如果有意向嘅觀眾朋友咧，就可以揸緊時間聯繫小汪過嚟睇睇啦嚇。樓上都有套喺度買緊，樓上要60幾萬啦，呢啲海景嚇。樓上咧就係之前嘅交樓標準，咁呢套咧業主係重新裝修過，地板又換過啦嚇。總價48萬8就可以攞低。如果有意向嘅話，聯繫小汪過嚟睇睇。OK。